件事啊，大件事啊！聽講琴日咧喺坦洲嗰度有個塑料布咧，俾嗰啲業主同埋租客逼爆咗啦。咩回事咧？我哋先去片睇一睇點樣去逼爆個塑料布先，跟住再為大家去探訪下點解呢個開發商出咗問題。大件事啊！大件事！依家咧，中山有一個開發商咧，突然間反悔啊！車位咧只賣不租，而且總價高達18萬一個，呢個價格咧實在太不合理啦！因為珠海市區嘅車位咧都賣唔到18萬一個嘅，太離譜啦！呢個好多業主已經中伏噶啦，希望依家睇緊中山樓或者已經買咗考慮緊嘅咧，要小心啲啦！邊個都唔知道呢個開發商係唔係一次開頭，後邊會唔會有其他開發商咧繼續去跟進嘅？咁咧依家其實開發商係非常之缺錢嘅，大家要小心啲買樓咧，盡量咧揀嗰啲大開發商咧揀現樓嘅比較好咁咧依家開呢個樓盤咧就叫做怡豐名門係位於中山坦洲嘅。佢依家嗰邊門口嗰度咧有個香港直通巴嘅站點但係咧據我所知依家已經撥除咗噶啦，幾時恢復咧就係未知嘅。咁咧來往呢個小區嘅香港業主咧，咁咧就可能到時要轉車啦。講翻呢個樓盤，嘅話咧，其實好近珠海噶啦，1-2個路號咧，5分鐘就可以翻到珠海華發商都。但係咧依家佢突然間出咗呢件事咧，對各位嘅信心打擊係好大嘅。但係咧開發商呢個算係無賴行為啦，冇辦法呢個嘢咧，就可以話碰上啦，就唔好彩，自己咧以後小心啲，咁最好噶啦。我咧今日都會去到小區入邊咧，去為佢哋探訪，去睇下呢件事咧係咪真嘅，究竟咧佢依家嗰邊有咩影響保安大哥，聽說現在車位只租不賣，是真是？對，只賣不租，是真是假呀？真的。嗱，依家咧我就嚟到佢地下車庫呢度，可以見到咧佢成個地下車庫咧依家已經空晒噶啦。頭先我嚟到門口嗰度咧，見到依家所有嘅車幾乎都停喺門口嗰個依家整緊嗰個坦洲大道嗰度可以睇到呢度咧依家冇咩車停噶啦，因為咧車位依家只賣不租，冇辦法。嗱，呢度就係一入嚟嘅小區大門嘅園林，可以見到佢呢個園林咧綠化整得好靚嘅，每一棟同棟之間咧佢嘅樓間距好寬冇遮擋嘅。我哋咧依家就上到嚟樣板間呢度，可以見到咧佢呢個交樓嘅標準嘅門咧實木門嚟嘅，品質好好噶啦。入到嚟呢度咧就有一個贈送面積嘅，可以做房間或者咧到時做書房、麻雀房都 OK。呢個型最大嘅亮點咧就係採光無敵冇遮擋。呢度望出去完全係冇遮擋㗎。下邊咧就係一條河，嗰邊咧就係佳景康城啦，賣到2萬幾蚊一平方嘅。再出到嚟呢度咧就係橫廳設計嘅一個南北對流嘅戶型，可以見到啦佢嘅廳係好大㗎啦呢度咧就係廚房3件套咧，到時交樓標準都會有嘅。門咧係透明嘅玻璃嘅呢個門，再過到嚟呢度，入到嚟呢度再有公共嘅洗手間。呢度咧就係佢嘅一間房啦，客房在對面呢度咧都會有一間客房嘅，可以睇到佢間房嘅採光咧其實都係無敵嘅。再嚟睇下呢個超8米嘅一個陽台，夠大夠寬啦。超8米大1米寬嘅陽台，呢度望出嚟咧，樓間距大概就有100米左右。呢條咧就係坦洲大道，
望少區園林呢邊，呢個就係南北對流嘅兩個路就導致再去睇下5分鐘翻到華發商都主人房先。哇！入到嚟呢度睇下主人房佢嘅一個好大嘅空間啊！咁咧飄窗咧，開發商已經幫你打咗噶啦。窗呢度咧就加咗欄杆嘅，做一個安全防護嘅。哇！可以睇下呢個主人房嘅呢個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啊，夠寬夠大啦，擺浴缸完全冇問題嘅。佢呢邊咧到時都係以膠漆白牆交付，好靚嘅嚇。